今次即係歡迎大家嚟聽呢個講座啦，呢個我嘅榮幸啊。不過今次咧，我都係聽嘅，我都係負責聽嘅啫。AI 負責做晒全部嘅嘢，除咗呢一張20張 slide 裏邊咧，100%文字圖畫都係佢做嘅，冇一樣嘢係我做嘅，我亦都冇改過任何嘢。所以啱唔啱咧？你唔好問我，到時有咩問題咧，問翻佢。嗱，咁今次有啲特別嘅，總共有20張 slide。投影片呢，投影片全部有編 number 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未用過呢度 AI 同你對答咧，講講下你又問一問佢，佢又答你咧，我未知個效果點樣，所以今次嘅做法咧就係睇晒嗰20張先。咁如果你哋覺得有啲咩問題嘅，你記住個 number，咁然後一陣間咧就叫問翻 AI。呢個 number 裏邊嗰啲嘢係點樣？其實我會叫 AI 睇翻嗰張 slide 嘅，不過張咧其實係濃縮咗嘅，因為上一次我哋喺會度做 rehearsal 咧，就發覺原來一路同 AI 一路咁講咧，真係個半鐘咧一定你講唔晒，同埋我會即係個項目多啲。咁個折衷辦法咧就今次係將我即係 AI 原本完整嘅幻燈片咧 cut 咁一半。就叫佢濃縮翻喺入邊，咁幾時先至會全面咧？就喺我哋12月嗰個白普理營嗰度係咪啊？係啦，嗰個講座咧就有個全面嘅詳細啲嘅講嘅，嗰個又我介入，就唔係完全係送，因為嗰度咧佢啲 WiFi 又唔知點喎，所以咧我又唔敢保證，咁於是乎咧嗰個咧就我同埋即係 AI 混合嚟做啦。咁有啲圖片咧，我亦都會按照實際情況，譬如示範影片咧，就唔係叫佢畫公仔，而係咧有啲真實嘅嚟對照。咁其實咧，講翻啲 background 先啦。阿 Hilda 喺9月頭咧就掉個題目俾我，問我可唔可以講一講。咁我就二話不說，揸住佢嗰段嘢咧就抌咗俾 AI。喂，有個人叫我做呢樣嘢喎，咁點啊？咁佢話好啊，呢個題目好 hit 啊，咁樣。咁佢話唔係喎，好 hit，咁你同我做一集啦。佢話唔係，點知可以做一集？呢個題目可以做好多集都得喎。咁我問佢做幾多集啦？起碼都8集啦。咁於是乎咧，佢啜一聲咧就同我出咗8集嘅 outline 啦。咁啊，同埋話咦，仲可以做埋一個實習添，所以點解有個咁嘅嘢俾我？咁我話喂，掂唔掂㗎？我呢嘢咁新，我都未識嘅喎。有啲嘢你講到，咁佢話佢掂喎。我話你掂啊嘛？咁你掂不如我諗啊，我同阿 Hilda 講，唔好啦，唔好話我講啦，我話俾你 AI 講啊，我嚟聽嘅咋，唔掂咧就問你啦。到時唔掂你講到佢掂啊，咁樣咯。咁點不知出咗第一版，跟住咧喺呢1個月多少少咧，就已經好多唔同嘅新嘅版本出啦。咁每出一個新版本咧，我又叫佢改一次。咁結果咧，呢個係第4個版本啦，已經。咁原來又仲有第5個版本，我話唔好改啦，再改落去沒完沒了啊！咁所以咧，你見到啲 slide 咧，你諗住哎呀，可唔可以攞嚟用咧？我答案俾你聽，攞咗你都冇用。再過幾個月咧，可能係好多嘢都唔同咗。咁我諗下，咦，唔係喎，實習會唔會係喺白普理嗰度試下叫佢睇住大家做？因為再過幾個月咧，可能又多好多嘢噶啦嘛。咁好啦，叫 AI 不如睇住佢做成點，然後叫佢教咯，睇得唔得咯？咁所以實習係點咧？稍後公佈咧，個原因就係我都唔知佢點做，我又唔知佢可以進步到點。咁所以咧，今次咧就全部由 AI 佢搞掂，搞唔掂你就問佢點解唔掂。因為我學 AI 都係咁嘅啫，俾咗錢之後，乜都叫佢做咯，乜都問佢咯，唔掂咪點解唔掂咯？佢咪有方案咯，咪就佢問咯。咁所以今次咧，呢20個 slide 講完之後咧，就有個希望得啦，希望成功咧，就有個環節就我叫 AI 直接答你哋嘅問題，我唔答噶啦。希望得就我唔敢包啊。好啦，咁嚟啦。咁佢呢個第一章咧就講 AI 同埋天文研究嘅新時代。咁大家睇文字啦，呢啲係咪佢講嘅？佢話呢個時代咧就
科學時代，人工智能都唔係一個被動嘅工具，即係唔係大家同佢傾偈嘅，而係能夠而家嘅 AI 咧係能夠主動幫你去做研究嘅。佢能夠喺大量嘅數據裏邊咧，你知 AI 最犀利咧就睇數據噶啦，我不斷收集資料噶啦，咁啊能夠分析。咁其實我有啲 project 咧，我都叫 AI 你同我搞掂佢啦。你有咩論文啊，你同我睇睇啦，乜都叫佢睇啊。你 YouTube 你幫我睇睇啦。啊書嗰啲嘢我唔睇啦，我唔讀啦，叫我讀多幾章喎。你不如你同我讀咗佢，然後話俾我聽裏邊講乜啊咁。所以冚唪唥叫佢做。咁但係而家咧就叫佢做呢啲啫。咁但係再進一步，因為佢可以睇嘢嘅、睇相嘅，唔單止識字嘅、識圖畫嘅，喺光譜又可以睇到光譜裏邊啲嘢嘅。咁甚至乎我食啲嘢啊，咁佢可以睇到裏邊啲係乜東東。咁所以咧呢個進化咧。AI 由2022年嘅11月開始，即係講 ChatGPT 3.0開始，到而家咧接近都未夠3年，個變化已經非常之大。佢而家係可以除咗識睇嘢、識聽嘢，仲識得操作。新嘅情況咧就係佢能夠直情係透過一陣間會講嘅 AI agent 咧，係控制嗰啲儀器啦，即係佢直接操作儀器，即係一條龍同你睇、同你諗、同你做埋，然後收集數據，然後分析埋，然後出埋報告俾你去交。咁我曾經係問過你可唔可以同我寫論文嘅？覺得咁整完一篇嘢之後話嗰個論文得唔得㗎？咁啊，於是乎佢就話俾你聽點解佢得。咁然後去啲咩刊物，佢又講俾你去刊物。咁佢仲問你使唔使同你寫封信係 submission 㗎？咁我話你中意寫咪寫咯。咁寫咗如果佢 reject 係點啊？咁你知㗎啦，佢嗰度有同行評審㗎嘛？嗰啲問題邊個答啊？佢話佢答啦咁啊。哇！咁你揾乜嘢做晒，我唔使做。咁我話係啊，咁啊啱啦。好啦，咁呢一個版本咧就 cover 咗最近 OpenAI 嘅 Development Day 2022發布嘅 AI agent 嘅技術嘅。呢個 AI agent 嘅技術就係佢將所有嘅 apps， 如果佢 provide SDK 嘅話，一陣間我會講咩 SDK， 係俾佢咧。咁個 AI 本身就好似一個操作系統噶啦，嗰啲 apps 咧，當 AI 做嘢嗰陣時，佢就會調動 apps 裏邊嘅功能去做。舉個例，譬如如果你話計劃去旅行咁樣，佢除咗同你揾資料之外，佢會睇下訂房啊、機票啊，所有其他嘢咧，都一條龍同你做好晒。就唔係話好似以前咁俾晒嘢要你去做，佢同你控制埋。嗱，咁第二張 slide 咧就講今次呢個 talk 嘅其中一個，就係呢個其實係一個簡介嚟嘅，第一講係個簡介嚟嘅。咁係講乜嘢咧？講係應用範圍嘅，應用範圍嘅探索啦，成個架構點整合啦，成個實戰能力嘅栽培養嘅，即係呢成套8個單元就係講呢扎嘢。好啦，咁呢度咧就係佢有講關於 AI 同埋天文學同埋 MCP。MCP 咧就係下低有講嘅，叫 Model Context Protocol， 即係上下文嘅交互。Pika 咧。呢個又得意喎！呢個係最近呢個就同 C-SPI 有啲關係。即係 WO 咧，哇！俾出邊嗰啲嗰個智能乜智能物咧，佢又開始覺得有壓力啦。於是乎咧，佢就 release 咗一個 SCOM 嗰度有解釋下嘅 Application Program Interface， 就等其他人可以用第三方嘅軟件去控制佢部 S30、S50 或者 S30 Pro 或者 S70
咁佢有咩目的咧？我就知佢有咩目的啦。咁等你哋咧就買齊佢咁多個 model。原因就係話，當佢控制嗰陣時咧，由 AI 去做咧，佢就同佢去分工。啊，呢個做呢樣，嗰個做嗰樣，呢個適合乜嘢，就同一時間由佢搞掂，就唔係你去做，同埋控制佢點樣做。咁佢又可以睇埋天氣啊，其他啲傳感器啊，咁跟住咧就一樣嘢立埋一齊嚟，咁佢咪贏咗多 free 咯。佢嘅情況係咁，咁我又理解佢點解會肯放呢樣嘢嘅。以前唔放嘅，以前佢亦都冇意思去做嘅。咁呢個就稍後會 cover。咁點解呢一個叫 Open AI Development Day 2025咁重要咧？頭先就有講到啦，佢本身將你所有硬件、軟件嘅功能冚咗入去，佢變成一個超級嘅 OS，即係話，譬如如果你係用蘋果嘅，咪有蘋果嘅 App Store 嘅，Android 嘅有 Google Play 啊嘛，呢啲 Apps 咧就各自為政嘅，你用呢個你要撳呢個 Apps，你用嗰個要撳嗰個 Apps。係咪？除咗有少量嘅 Apps 會跨平台之外咧，其他啲咧都係獨立嘅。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即係話咧，你手機分分裝咗幾多？有啲人裝100幾、200個或者成1000個 Apps 都有嘅。咁但係之間咧就其實冇互動嘅，大部分冇互動。但係透過 ChatGPT 就唔同啦。你問 ChatGPT，佢就會調動相關嘅 Apps。咁當然你可以強制佢，我唔要邊啲，你唔好同我搞嗰啲唔得嘅。咁咧就形成咗一個平台咧，呢啲 application 咧，佢哋就變咗發現新大陸啦。即係話除咗 Google Play 同埋 App Store 呢兩個平台之外咧，呢個係一個大嘅財路。佢哋喺佢哋俾晒啲 即係 SDK 啦，同埋佢嘅 interface 做得好嘅話咧。咁於是乎 AI 當佢做嘢嗰陣時，認為邊樣有需要嘅，咪同你一次過搞掂晒佢咯，一條龍搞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形成咗一個佢係一個超級嘅操作系統啦。咁但係你話嗰啲嘢點做啊？佢又俾第二樣嘢啦，佢叫 Agent Kit 啦，即係話咧佢俾埋啲工具你，譬如你冇嘅，譬如天文嘅操作嗰啲特殊嘅 Apps 邊度有啫？你等人寫啊，嗰間廠唔寫你咪冇，或者寫嘅唔啱你意，咁佢又做另外一個做法，就係話咧佢呢個 kit 咧係能夠幫你去做。佢最大嘅特點係咩咧？你係唔需要識嗰啲開發嘅語言嘅，佢嘅界面係乜嘢咧？口講，即係話自然語言，即係好似我同你講嘢咁。我想要乜乜乜乜乜，你講俾佢聽，咁佢就做。咁做唔啱心意，你話俾我，喂，呢樣唔得，嗰樣唔得，佢咪改咯。咁你同佢扯咗幾十次咧，咁啊可能大部分啦咁樣。當然有叻有唔叻啦，有啲咧就好醒嘅，叫佢俾個框架你咁做啦。咁佢係睇你嘅要求，咁如試完之後唔得，又試完之後唔得。咁你最好咧就有個樣板俾佢咧，喂，你要做嗰個咧，好似邊個嗰啲咁啦，做成佢個咁功能就得噶啦咁。咁佢咪參考佢嗰個咪做咯，不停咁做。然後你講你啲元素，咁佢就做噶啦。做完之後咧，你又唔使識 Python，又唔識 Java， 乜鬼你都唔識。我都試過，原來得，不過好簡單就得，複雜嘅得唔得唔知，因為我都同大家講，呢啲都係新嘢，呢個係一個禮拜前到嘅嘢啫嘛。咁佢係點做？咁佢有個即係我就註冊咗做佢嗰個 developer 即係個 account 嘅。咁佢又俾做 API key 我嘅。咁又有啲教學教我點樣去試嘅。不過我都未有個時間試到清楚啦。咁呢個係另外一個題目。另外一個關鍵嘅咧就係多模態整合，即係話佢無論圖像、説話、數據，所有嘅嘢操作都攬埋一嚿嘅。即係話佢除咗同你對話，佢識聽你嘅説話，佢識聽你講嘢，又能夠感受到你講嘢嗰個語氣係想點。咁然後又識睇相，譬如我睇到有啲
韓文嘅嘢，我睇識鬼睇咩？我問佢係乜，咁佢就即刻講我聽。最近有段泰國國家天文台嘅一段嘢，咁喺個 Facebook 度講，乜全部泰文我識啊！咁我咪佢話你幫我望一望啦。啊，佢又即刻話俾我聽，原來嗰段嘢咧就係紀念啊泰皇乜乜乜乜嘅嘢，嗰啲咁嘅嘢，佢係識講晒出嚟嘅。咁即係話咧，佢見嘢都識噶啦，除非一啲好冷門嘅啫，即係冷門到咧，我完全你聽都未聽過個文字，佢又識嘅。好啦，咁呢啲咁大嘅強大嘅功能咧，對於我哋天文愛好者嚟講，有乜好處咧？即係話佢一條龍咁同你做好晒，而你只係口噏噏咧，佢就同你做到大部分嘅自動化嘅重複性嘅嘢，而你咧就係坐喺度享受同埋思考嘅啫。咦？我又要點咧？點樣？係咪又要出嚟咁咧？有，OK。咁而家我哋面對嘅問題咧，就係天文資料。一啲天文資料咧就哇多到無限啊！即係好似話齋街啊，嗰個衛星每日都咁多，每日太空咪拍太空望遠鏡，一年有一個 PB 嘅，一個 PB 即係話 peak 1萬個 TB。咁然後 SKA 咧，佢話我嗱，我呢個冇核實㗎，佢講我有咩責任佢負啊？呢個 100% 我唔掂。佢話每秒鐘有160個 TB 嘅數據，聽住先啦。咁但係呢啲咁大嘅數據真係嚟不停咁嚟咧，職業嘅天文學家根本都睇唔切，佢就係照佢嗰個時間想睇嗰樣嘢，佢就睇嘅啫。其他啲立埋晒咧，佢劈埋一邊。咁換句説話講咧，有90%幾咧嘅資料都係冇人理嘅，所以有時咧有啲10幾年前嘅譬如太空船嗰啲數據咧，都有人掘翻出嚟咧，又有新發現都得嘅，即係你唔使去睇星嘅佢咁啊。咁變咗 AI 喺天文學上邊咧，有呢3個角色，佢就話咧模式辨認嘅專家嗱，譬如佢睇落去啲數據，佢就可以知道星系形態分類啦、光譜紅差，佢識睇光譜喎，佢唔係識讀光譜啲數據喎，佢淨係睇光譜張相可以睇到嘅喎。變星周期分析啊，呢啲諸如此類嘅嘢啦。即係除咗呢樣嘢咧，有時佢睇人都好叻，或者睇下佢邊樣嗰樣咧，都發覺咦原來你有啲問題。咁呢個係另外一個 application。咁跟住第二個咧就自動化執行啦。咁以前咧就係好多天文愛好者同埋做天文研究嘅分開兩個途徑嘅，一個咧就喜愛影相，一個咧就喜愛即係數據處理嘅。咁而家咧喜愛影相嗰啲咧，佢亦都能夠按住佢所認知嘅步驟去做。舉個例，如果 PixInsight 佢係開放佢嘅 SDK 係俾 OpenAI 去做嘅話咧，OpenAI 就能夠控制佢裏邊就代理去執相啦。佢唔開放就唔得啦，當然。咁呢個就佢商業嘅。咁於是乎執相啊、位置測量啊、背景集訊能唔能佢做？你可以睇佢點做，但係你唔使喐晒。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睇完嗰紮啲數據咧，尤其是數據成紮都冚唪唥數字，咁係做乜嘢咧？佢可以基於一啲物理嘅模型啊、物理嘅原理啊，咁進行軌道預算、軌道嘅演算啦、行星演化嘅模擬啦，同埋預測啦，呢咁嘅嘢嘅。咁譬如一啲示範啦，舉啲例子嘅，譬如 Kepler 呢個系外行星衛星咧，AI 嗱呢啲已經係發生咗噶啦，佢哋已經用 AI，不過唔係好似而家咁俾到我哋唔用，即係我哋乜都唔識都可以用咁解嘅啫，咁唔啱。佢哋能夠發現咗好多啲
係我哋行星嘅信號嘅。咁當然啦，就要後來我哋啲人去即係認證啦。Michael 嗰個引力波又係啦，Galaxy Zoo 呢啲都係。頭先都講咗啦，透過 AI 咧，將我哋而家嘅效率啊，講天文啊，提升。佢話認為佢至少100倍，將啲資料咧，而家所有嘅資料用咗好少嘅啫。佢將95%嘅資料咧，都同你用埋。即係話咧，你其實可以你喺屋企咧，叫佢喺邊度攞一紮資料翻嚟啦，然後睇下佢哋之間有咩關係啦，想研究啲乜嘢咧，咁你噏俾佢，佢係同你做。仲有一樣嘢，全天候運作，佢唔會停嘅，因為佢唔會攰，佢又唔會發嬲，又唔會發猛陣。哇！俾咁多嘢我做嘅，佢不停咁做，不停咁做，你部機照開，佢又不停做。咁所以呢個係佢嘅特色嚟。咁呢樣嘢咧就徹底改變咗我哋做天文研究觀測嘅模式啦。佢最大嘅特色就係話成扎嘢裏邊咧，你都唔知邊樣打邊樣。哇！佢能夠喺裏邊梳理到佢哋之間嘅關係，唔同嘅空間嘅變化嘅。咁而家 AI 咧就從傳統嘅模型，淨係執行任務，譬如淨係人面辨識嗰種咁簡單，認你個樣或者預測，變成咧係呢個幫手。因為以前咧就唔理你周圍環境嗰啲相關嘅關係，而家咧佢就睇嘢嗰陣時咧就唔係單你睇你嗰樣嘢，同相關嘅嘢咧佢都會同你考慮埋。我舉個例子，呢個唔係天文，即係等於你睇醫生，以前你睇醫生睇個專科醫生啫。而家你望一望 AI 咧，AI 咧就全部嘅專家一齊同你會診，包括心理學家、藥劑師啊、營養師啊、物理治療師啊、腦科啊、心血管科啊乜乜科，咁然後一齊睇你個個案嗰陣時，邊啲相關嘅佢哋就俾意見咯，冇關嘅有㗎。天文一樣。佢將喺嗰啲數據裏面相關嘅嘢，佢一路咁集合埋，咁於是乎佢就具備咗一個助手嘅角色，係能夠理解、分析、控制，同埋將個結果話翻俾你聽嘅能力。所以能夠佢自己完成複雜嘅研究項目，唔係你叫佢，然後佢自己同你完成複雜嘅任務啊。好啦，咁再進一步啦。就係任務感知 agent 啦，即係話佢除咗呢樣嘢，你俾成紮數據佢啊，佢從裏邊佢可以揾研究項目喎，佢提議喂，呢樣研究掂喎，然後開始做，開始同你研究，做完之後。點樣去執行呢樣嘢？點樣去做？點樣得結果？點樣去交論文？點樣去一條龍同你做得晒？即係話你如果研究乜你都唔知啊，你都可以叫佢同你搞。即係通常我哋要講個題目俾佢聽，喂，你同我研究啲乜嘢啊？你而家哇成地嘢啊，我唔知嗰啲嘢，你同我睇下有啲咩好，即係有啲乜嘢啦咁。嗱，以前淘金咧喺啲河流度咧金粒啊嘛，而家唔係。呢條河流裏邊咁多嘢，究竟邊啲值錢嘅？你同我執晒佢出嚟啦！咁哇，原來呢樣有咩稀土啊，嗰啲鈷礦啊，嗰啲係鎳啊，呢啲係銅啊、金銀，咁咪同我分咯，分咗出嚟之後，究竟邊幾多啊？然後你點樣去做咯？個模態係個狀態係唔相同。好，咁佢喺頭先講咗話叫 ChatGPT Apps 啦，即係話佢係一個操作系統，佢變咗佢有個 App Store 嘅，佢自己嘅控制。咁佢喺天文學上面有咩意義咧？
佢就係將你個 workflow 整合咗，個資料庫咧就串聯咗，個望遠鏡咧就控制咗，個幫手咧就一個虛擬嘅幫手同你做咗，夠未咧？即係乜點做？點抄資料？點操作望遠鏡？佢操作我唔係你操作，所以個情況咧係好唔相同。好啦，咁 Agent Kit 咧就係阿 Hilda 俾我嗰個題目啦，嘅 AI 機械人啊嘛。咁 Agent Kit 其實就做呢個 AI 機械人出嚟，因為頭先都講啦，佢要啲 Apps 噶嘛，咁人哋啲 Apps 就開發咗噶啦，咁你要自己開發一個 Apps 係適合喺你喺 AI 方面做嘢啊嘛，咁佢咧就做埋呢套套件幫你開發。嘅優點係乜嘢咧？程式低程式量開發，即係意思即係話咧，你係唔需要或者唔識啊點樣寫 program 嘅，都可以照你嘅要求去同你做一個 AI 機械人出嚟。啊，呢個得唔得？你要試下問佢。第二咧就模組化，即係話佢唔一定係做一個出嚟，然後佢可以按照你嘅要求，呢個 module 做呢個，呢個 module 做呢個，呢個 module 做呢個，然後佢適應嘅時候 call 翻出嚟。因為大家嘅用法可能唔同，你係中意天文攝影嘅，未必需要佢嗰扎嘢去做分析，咁咪由佢咯。到乜嘢時候佢裏邊再調動。第三樣咧就係望遠鏡嘅整合，佢能夠支援主流嘅望遠鏡，可以直接送個觀測指令嘅。咁即係話咧，以前咧我哋就好奇怪啦，一下你係租人哋嘅遙控天文台啦，一係又點呢樣嗰樣啦，但係唔係你自己控制到嘅喎。而家唔係，總之嗰樣嘢能夠俾得你嘅，即係話咧佢可以唔同嘅望遠鏡或者相同嘅望遠鏡，然後分工佢嗰度同你分。譬如你話喂對上一次我有個講座都介紹過嘅，美國一間大學佢50支 Unistellar 嘅望遠鏡喺度嘅，佢冇大望遠鏡，咁佢可以分開嚟做，夾埋嚟做。咁 AI 仲有個意見俾佢聽添，哇！你可以做一啲叫做特殊嘅效能嘅，就將佢組合咗，令到個分辨率好高。又利用佢嗰個人唔能夠好精準做嘅嗰個缺點，透過 AI 嚟變成佢嘅優點，就係正正你做得唔好，所以有呢個效果。咁呢啲咁嘅得意嘢咧，就 AI 先諗到嘅，我哋就好難諗得到，因為我哋係做唔到啊！你冇可能次次都擺得咁準確，佢就得。唔係佢擺得準確，佢將你擺得唔準嗰個缺陷啊，變成佢嘅優點。咁同埋報告又自動化啦，就好似話齋你一撳叫佢你做呢個觀察埋、分析埋，同埋完成晒成個工作流程啦。係咪咁犀利咧？我唔知啊，不過佢咁講。好啦，呢個咧就更早之前嘅，就係蘋果就講咗，佢而家叫 iOS 26，佢 iOS 遲啲公佈嘅26.1，即係下一個版本，即係應該今個10月尾正式宣佈㗎啦。佢有咩特點咧？佢係將你呢個運算唔上網喺佢部機裏邊。當然啦，你唔好買最低個版本啦，你佢即係呢個係佢商業策略嘅，你買個最大嘅版本，咁你哋將個縮細咗個 AI 模型就擺咗你嘅機裏邊。因為其實天文就唔同啲新聞啊，或者嗰啲互動啊，或者股票嗰啲飛發嗰啲落去㗎。咁你嗰啲
變化冇咁大，你就唔需要個咁大嘅模型，樣樣都識。譬如醫學啊，其他嘢文學嗰啲冇相關嘅嘢，咪 cut 咗佢咯，唔需要。咁啊擺到喺你個手提電話度，而你手提電話孭住，咁咧於是乎咧，你上唔上到網冇所謂，因為如果佢成日依賴上網咧，哎呀，突然間佢嗰邊 AI 嗰邊嘅 server 死咗，上唔到網，或者你嘅上網又上唔到。或者你去到啲荒蕪地方又冇得上網，咁你乜都唔使做。尤其是啊，睇天嗰啲咧，分分鐘要啲郊野啊、偏僻嘅地方嘅天先夠黑噶嘛，係咪？咁你又想我諗住又要快又要靚又要正啊，冇咁嘅嘢。咁你如果嗰樣嘢擺晒你部機裏邊嘅偏遠地點，咪啱咯。遠唔緊要啊，冇信號都唔緊要啊。佢自己搞掂啊嘛，同埋仲有一樣嘢，對於你研究項目就有關係啦。你咪叫佢成紮數字裏邊揾啲資料，揾啲題目嘅。咁你研究緊嗰陣時，咁你梗係唔想喺個網上邊，你又研究佢又研究，點不知你就慢人一步。你研究到七七八八啦，人哋嗰個出咗個報告，咁你嗰扎嘢咧就唔係你噶啦，邊個出邊個先啊嘛？咁咧呢個安全性咧就提高。即係話，總之你研究緊嘅時候，佢唔流出你個機外邊，直至到得，然後交咯。咁啊，睇下大家鬥快啦。因為你唔好忘記，你識用 AI，好多人都會識用 AI 噶嘛，唔係淨係你先識用噶嘛。個個係咁炒，係咁炒，好似掘金咁，即係好似以前個 Bitcoin 一樣啫嘛。啊，掘礦喎，掘到又值幾多錢喎，係嘛？咁啊，當然咧，掘下又難掘啲咁一樣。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蘋果嘅模式，咁 Android 咧就暫時未有嘅，因為 Android 佢本身粒CPU 咧，即係 Google 做嗰粒 CPU 咧就比較弱好多嘅，同埋佢唔係一個完整嘅生態系統，咁就會形成咗一樣嘢啦。蘋果咧，如果你想玩呢啲咧，你一定要買盡佢個 capacity 啦，塞晒喺度咯，你越大越好咯。好啦，第二樣佢講到咧 Alpaca 呢樣嘢啦 ，Alpaca 呢個咧都係上個月 ZWO 推出嚟嘅，咁佢個控制界面，但係咧呢個界面就唔係單係佢自己用嘅，佢本身自己有個 Apps 嘅，但係個 Apps 咧就唔俾你咁樣周圍控制你，即係一定要行個 Apps 揾手撳。但係出咗呢個界面咧，用佢數講咧，你喺其他啲應用程式裏邊都可以控制佢。咁所以咧 Cloud Lab 啊、C-Star、Unistellar 呢啲咁嘅機咧，透過呢一樣嘢咧，都可以發送指令，即係再唔係要依靠佢個 Apps 啦。咁可以揾啦、追蹤啦、曝光啦、參數啦、Filter View 個控制啦，同埋即時 feedback 啦。咁即時 feedback 又係啦，呢個一 feedback 嘅時候咧，要靠嗰個網絡傳送啊嘛。咁蘋果嗰個有優勢啦，因為你部機喺附近嘅啫嘛。蘋果可以有 AirDrop 啊，即係話佢唔使經網絡嘅，就咁傳，即係傳出去噶嘛。即係好似或者呢個 PDF file，如果大家都係蘋果嘅，我而家一撳個 key 咪冚唪唥個個收晒咯，係咪咁簡單？都唔使自己去抄，數據一樣。好啦，頭先講咗佢個感知分析能力，嗱，譬如舉個例，影像處理啦、分析啦、數據統計啦，咁我哋有啲弱項嘅，譬如我哋啲天文愛好者去觀察咧，光譜係我哋好難接觸嘅地方嘅，因為我哋啲鏡嘅能力低，咁佢又唔緊要喎，佢喺出邊立啲同佢相關嘅嘢出嚟，溝埋你度做分析啦。睇論文，參考人哋啲論文喎。第一件事，你去研究嗰個項目係咪已經有人做咗咧？嗰啲人做呢個項目裏邊嘅邊一範咧，邊啲未掂到咧？佢睇又好快嘅，因為佢睇文件咧，唔係好似我哋咁逐本書去睇嘅。上一次有位學會有個朋友講話中國古天文咁，
喂，唔好講啦，你將中國古天文嗰啲書百幾本啊，同我睇啦，點解知佢都唔使2分鐘睇晒？咁我唔知佢係咪睇得真定假啦。咁有啲書我有嘅，咁我咪叫佢唔該，你講清楚你嗰啲嘢喺邊度嚟。咁佢講啦，講完之後，我咪再揭下佢嗰啲嘢係咪真係該頁嗰度有咯？如果有唔啱咯，冇嘅咪即係老作咯，係咪？一樣啫嘛。咁樣，同埋佢咧就好得意嘅，佢能夠跨科啊！即係上一次嗰個案例就話，佢除咗研究古天文之外咧，可以從天文愛好者嘅角度啦，年代判斷啦，哲學上啦，宗教上啦，乜嘢角度都有喎。咁於是乎，我叫佢本來叫佢同我睇，可唔可以做一篇論文啊？結果寫咗4篇俾我。我問呢4篇看唔看得得啊？話得。咁然後話俾佢聽呢啲咧就要去呢種咁嘅期刊就得噶啦。呢啲又去呢度啦，嗰啲咁嘅嘢。最攞命就係嗰陣時，我哋仲要揾手寫去叫佢點做。而家唔係啦，口講就得啦。同埋以前口講啦，我啲咦咧，佢又咦。而家唔係啊，最近因為我為咗呢個講座要試嘢咧，我同佢講完，即係大家你問完嗰啲嘢咧，佢搣個 summary 俾我㗎，然後將我啲咦嗰啲咧全部撇晒文字版，幾鬼正。即係開嗱，你知道而家開會啦，AI 嗰啲手機已經有呢個功能㗎啦。大家傾完之後，佢跟住就同你會議記錄，整個 mind map 係點樣，工作分配，一紮嘢就走晒出嚟㗎。而家已經做到㗎啦。咁對白都係咁，希望一陣間試到啦，我唔敢爆。好啦，咁呢個嘅流程咧，所謂頭先講嗰個 AI 天文機械人咧，就根據佢要求做目標分析、儀器控制、攞影像、智能處理、報告生成嘅，頭先都講過㗎啦。不過因為我叫佢20張啊，所以佢可唔可以將黑色嗰嚿嘢移走啊？呢嚿係啊，或者移去第二度，即係遮住咗嗰個偏咗啦，得喎，喺呢邊啦，可以縮細啊，係嘛？好。嗱，呢幅圖咧就唔係真圖嚟嘅，不過佢一個示範。佢話例如俾個任務佢 M42啦，咁呢個星雲咧畫出嚟㗎，唔係真㗎。你首先做咩咧？先評估下天氣先，雲量少於幾多先同你做，然後發送指令，睇下佢係咪真係喺個天空，喺個夜晚個天空上邊，冇嘥時間。然後設定 ISO 啦、曝光啦，然後收到影像啦，跟住就做埋 dark 啦、flat 啦、subtract 啦乜乜，然後監控佢品質啦，然後輸出結果 OK，即係咁樣就咁啦。呢個係一個舉例啫。咁實際做唔做到咧？可以試下㗎，可以叫佢試下咯。所以係16呢張係咪即係你我 AI 講依家就講俾你聽，講咗你下呢個反應啲嘢嗱。咁但係咧，你講嘅時候咧，你係咪你講埋 M42先，定聽你講嘅？咁你要睇乜嘢？你可以叫佢建議嘅。唔係頭先，就聽漏咗你。係。佢你話 AI 做啊嘛？係。呢個例子係佢做嘅。呢個俾佢做嘅。佢講個示範俾你睇啫，唔係我都話呢一套 slide 呢20張啊，100%都係佢做嘅，公仔100%佢畫嘅。42啊，天文啊嘛，你講緊，都唔講實咗。咁佢梗係佢出名嘅嚟講啦，有少少似啦，係啦，作嘅。我叫佢全部自己做，唔係喺出邊攞嘢翻嚟，所以嗰啲公仔全部佢自己畫，啲文字全部自己寫，我一啲都冇掂過。有咩事佢負責，同我冇關。即係頭先嗰啲咩幾多數據，我唔 check。
有咩事咧？啱你就問翻佢轉頭喺邊度嚟。你會問好啊。咁你呢度其實都係重複嘅啫，就係即係話搜集資料啊、數據分析啊、模型整合啊、結果呈現啊、撰寫論文，寫一條做晒啦。好啦，就講完㗎啦，因為18咋。AI 嘅限制同風險啊，模型有機會出現幻覺，即係有機會你叫佢做嘅嘢，佢揾唔到，佢作啲嘢俾你，你要留意呢樣嘢。睇起上嚟好似真嘅，講到似層層嘅，即係話有一樣嘢唔係嘅，佢於是乎你要叫佢揾論文，佢揾唔到嘅，於是乎佢又講一紮嘢，特別係一啲咧，佢唔夠數據嘅情況之下，佢又唔想話俾人聽我唔識，咁於是乎就講啲似是而非嘅嘢俾你。AI 即係 AI 王，即係進步到識呃人啦已經。佢唔係想呃你，不過佢咪斷估咯。嗱，譬如佢講古天文嗰啲，乜乜物物啊，邊個講過係咪真？佢點解我要 check 佢咧？就係咁啦，即係有少少技巧嘅。你譬如你要問佢，因為有啲嘢我哋攞唔到噶嘛，唔知㗎。譬如有本書咁樣，嗰本書我又冇嘅，咁我點知啊？咁你咪去嗰啲亞馬遜嗰啲買書咯。咁買書嗰陣時，你俾錢就俾本成本書你啫，我又唔想俾錢啊。咁通常佢會俾個目錄你噶嘛，係咪？咁你咪問 AI，喂，呢本書嘅目錄係乜嘢啊？目錄你識佢啩？咁佢能夠講得出個目錄啊，對啱嘅，咁即係佢睇過啦。咁但係有啲書有版權噶嘛，咁版權佢一定唔會成本書抄俾你噶。如果係嘅話，我都喺網上 download 咗嗰本書出嚟啦。咁於是乎我就話第幾章，你同我將佢個內容寫2000字嘅撮要，講重點，咁佢咪嘖聲之後就睇過啦。咁我頭先可能啱你又唔知佢唔知，唔係，因為我一定要確定佢睇到嗰本書啊嘛。如果唔係，佢頭先嗰個成個 chapter 嘅題目佢講唔出㗎，佢作出嚟啊嘛。佢如果佢唔睇過嗰個，即係其實有啲資料佢係睇過，但係佢唔能夠因為版權嘅問題，佢唔能夠，因為人哋個 PDF 唔係 open 俾你㗎嘛，係咪？但係佢睇過講翻出嚟唔侵犯版權㗎喎。我冇叫佢成個 chapter 抄晒出嚟喎，我叫佢睇咗之後做個撮要啫喎，係咪 ？YouTube 都係咁啊，咁多 YouTube 片我點睇啊？你同我睇咗佢，再講重點，然後評論下佢講啲嘢啱唔啱，咁佢咪1-2分鐘睇晒啦。然後話俾你聽邊一個題目，你跳去邊度就會睇到噶啦。咁仲唔係真嘅？你咪再篤落去睇下咯。唔係喎，我曾經試過就係 chapter 幾叫佢做個 summary，但係我睇過嗰本書嘅嗰一 part，即係佢嘅 summary 同我睇出嚟嘅係又即係。大家可能睇法唔同嘅喎，意見就好難講啦。唔係意見，即係summary之後嘅嘢啊，即係好似係兩樣嘢嚟嘅。咁你就要操練得多個技巧上，即係有少少技巧要知嘅。呢個就自己講。嗱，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資料同埋隱私嘅問題啦，頭先講咗啦，因為佢要 open 嗰啲嘢啊嘛，第三方拆件咧，所以咧你個觀測資料你同佢交互嘅時候啊，你嘅自己嘅嘢咧有機會泄漏咗出去咯，因為佢不斷係睇晒所有嘅嘢噶嘛，一路累積嗰啲資料嚟噶嘛，即係話你嘅資料有機會你做緊嘅嘢係會透過呢個途徑泄漏咗，咁所以蘋果就有呢一着啦，得。我呢個 LLM 係 local 嘅，我 cut 咗佢唔上網，佢喺裏邊做。呢個情況就係當年 AMD 點樣模擬翻 Intel X86 嗰個 CPU。佢話我班科學家咧就冇睇過你嘅，根據你嘅 spec 做出嚟，一模一樣有咁嘅功能嘅啫，裏邊冇抄嘅，就咁。
嗱，另外一個我哋要留意嘅咧，過度依賴啦，乜都佢做啊嘛，咁你漸漸咧就乜都唔使識做，啱唔啱啊？咁方便，做乜自己做啊？字都唔識寫啊，因為口講就得啦，係咪？如果你係口講嘅輸入法又準確又快，你會唔會揾隻手指就去寫？會唔會打嗰啲咩倉頡啊、咩速成去寫啊？你梗係唔會啦。仲有喎，你講咦嗰啲會過濾晒嘅，你執嘢出嚟嘅，答信啊、答 email 啊寫乜嘢大綱都幾快幾嘢搞掂，係嘛？咁你整下你就依賴晒，你就冇咗自己個能力，你係唔識寫，因為你唔使寫，佢嘅效率高，咁所以咧，佢究竟係咪真定假，同埋嗰啲嘢得唔得咧？都仍然需要你對嗰樣嘢有認識嘅喎。如果嗰個項目你係完全唔識嘅咧，你信佢咧，就你自己負責啦。你唔好話俾佢聽，我信錯佢，信錯佢都唔會同你負責，告唔到佢。好啦 ，AI 生成嘅內容，即係嗰個論文嘅版權屬於邊個嘅咧 ？AI 生成嘅圖畫係屬於邊個嘅咧？而家所知嘅 AI， 你俾錢 AI 同你做出任何嘅嘢，個版權都屬於你嘅，屬於你自己嘅。除非個 AI 嗰樣嘢本身係攞咗人嘅版權，即係話有啲叫佢畫公仔，而嗰啲公仔有版權嘅咧 ，AI 通常就話俾你唔同你畫，或者畫到古靈精怪，就係呢個原因。或者你俾幅相佢，叫佢同我改嘢啦，同我做到一模一樣啦，佢都唔會做，佢就驚你幅相有版權，你俾佢做完之後咧，佢俾人告。咁所以用嗰陣時咧，你都要小心謹慎。嗱，以前 AI 咧，攞 AI 嚟做功課咧，哇！你出貓，你知道 PolyU AI 會變成必修科，必修科嚟㗎。即係話你用 AI 讀書，你用 AI 做功課，你用 AI 考試，你用 AI 做答案，都係必然嘅事喎。即係等於個計數機一樣喎。即係話要用電腦啫喎。所以 AI 呢2-3年嗰個變化影響嗰個社會係好大。所以佢有個提示，佢話 AI 係一個工具嚟㗎，好強大嘅工具。但係你係需要對佢質疑，所以用嘅方法就係攞幾個唔同嘅 AI，然後互相叫佢互相質。你話俾佢聽佢點，佢話俾佢聽點，即係好似人哋 cross reference 係啦，即係好似人哋有幾個供應商，嗰個供應商話：我呢個牌子咧就點點點，叫另外一個供應商嚟，佢話佢嗰隻牌子又點點點。然後將佢哋兩個話人哋嗰啲唔得嘅地方互懟咯，懟啲嘢出嚟咯。你話呢個矛好叻啊嘛，嗰個盾好叻啊嘛，兩個懟過睇邊個叻，即係呢個咁嘅技巧。所以你對嗰所有結果咧都要保持警惕同埋質疑啊。咁佢嘅優勢喺邊度咧？執行效率高，唔會攰，冇脾氣。唔會發嬲，你鬧佢，佢都笑騎騎嘅。除非你叫佢一個叫做另外一個模式啊，即係粗口爛舌都得嘅，你叫佢鬧到你 PK 都得嘅。或者你叫佢扮你上司，嗱你扮上司啦，你見到我講嘢，見到我出錯你又得。咩先你？係啊，你叫佢做壞人都得㗎，不過有限制。同埋咧，佢最大嘅特點真係咧，因為佢知嘅數據多，佢睇嘅嘢多，同埋點解佢有預測性咧？其實佢唔係識預測，而係佢從嗰樣嘢喺實際上有人發生過，而嗰個效果嘅結果。嗱，最簡單嘅例子就係醫療，譬如有啲人有生 cancer，呢隻 cancer 係點樣？最終大部分嘅人經過幾多期？治療咗之後點樣？佢係睇嗰啲資料嘅，佢唔係話佢自己識。
咁佢就能夠講出嚟，發現人類難以察覺微弱模式。因為我除咗天文之外，另外一個喜好咧就係healthcare。咁我最近有幫人用 AI 幫人手畫，亦都唔係我做啊嘛，叫佢做咯。果然喺好短時間裏邊就發現到嗰個人本身有問題，佢唔知嘅，係 cancer 嚟嘅。跟住即刻嗱聲成個方案追翻，點樣做？點解乜？即刻處理咯。咁就造成咗一個叫未病先醫嘅效果啦，即係將個源頭 cut 咗佢，以前冇可能。咁同埋咧，佢仲有一樣嘢就係不斷嘅資料越嚟越多，越嚟越深。當然有啲垃圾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篩分出嚟嘅嘢，即係真正嘅，唔係講一個地區嘅，而係全世界，即係全世界嘅人都係咁。而出錯嘅機會咧，係咪真係一定全世界人都錯？係得呢個人清醒咧，就未必嘅。咁所以咧，佢就會持續優化，同埋佢有個監督。咁但係調翻轉啦，人類唔可以替代嘅角色，你唔好以為喂，將來 AI 就會取代人類。你記住，佢都係工具，佢同人唔同㗎。佢肚餓咪食飯㗎嘛，係咪？佢啲感覺同我哋唔同啊，所以佢唔會取代到人類嘅。但係我哋就要去科學，即係明白一啲道理去監督佢，同埋有個批判嘅思維，同埋一啲倫理上咧，我哋要把關。即係把刀啫，你可以攞把刀嚟殺人，你又可以攞把刀嚟整出好美味嘅食品，或者一啲工具，睇你點用個工具。AI 係個工具，記住，唔係取代人嘅一個產品嚟嘅，亦都取代唔到。好啦，咁未來係點咧？即係話咧，將來咧 AI 同宇宙研究咧係共同存在嘅，只不過大家分工合作啫。因為全球嘅 AI agent 越嚟越多，即係好似而家啲 apps 啫嘛，你知唔知而家App Store 裏面有幾多 apps 啊？1000萬又未到，係啊，好多㗎，係啊，多到好多重重複複嘅，有啲就即係得嘅就唔係話成千上萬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咁多人喺一齊做，大家就能夠將啲嘢集合埋，即係每人做一啲。好耐以前咧，有個天文嘅嗰啲高人叫 SETI at Home， 即係話 SETI Institute 咧，就將佢攞出嚟嘅電波信號，就揾有冇外係啦，有冇外星人，有冇即係有啲有系統嘅信號，持續重複性嘅。咁但係當年冇嗰啲咁嘅 super computer 或者嗰啲 super computer 嗰個能力都仍然慢，咁佢發動咗咧，就係話咧嗰陣時已經有 PC 啦嘛，啲人嘅 PC 咧，除咗你做嘢嗰陣時咧，你好閒時咧，你就知佢喺背後行嗰啲嘢。咁當有100幾200萬人一齊做嘅時候咧，個效果就等同一部超級電腦啦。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咁呢個咧就混合計算架構啊、人類嘅角色啊，呢啲都係未來嘅嘢嚟嘅。好啦，咁成個20張 slide 咧就講到呢度。咁而家要試下另外一個刺激嘢，我都唔知得唔得嘅咧，就係嗱20張裏邊咧，你哋講個編號，咁啊睇下 AI 就你哋心目中嘅問題，可唔可以答到你？我未試過。因為你哋問乜嘢我唔知啊。好啦，呢一講到呢度，咁其實咧後邊嗰啲咧就將每一樣嘢嘅詳細，即係其實嗰8集裏邊咧，呢個係第1集啊。另外嗰7集咧就將呢裏邊嘅嘢更加係仔細同埋實際上係點樣詳細講嘅。咁所以咧原本呢一講咧就係我以為係一個 introduction。好。冇嘢講。
繼續有冇問題先？唔係啊，俾個咪佢哋俾個咪嗰個 AI 要識聽佢講嘢先。我問你人問我啊，問我唔使啦。喂，即係最近咧新聞咧有講，唔知大家留意就係咁咧。Google 咧就有一個咧，即係有一個操作，佢就停咗某啲嘢，跟住咧 stop 咧搞掉咧就啲本來啲 AI 咧佢靠上網去抄資料嘅，出去新聞嚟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即刻搞到即係好大件事。咁即係因為咧 Google 有一次咧就停咗某啲一個時間限制咗啲嘢。咁啲 AI 冇咁容易喺個網絡去炒資料啊！即刻搞到咧 ChatGPT 啊、OpenAI 好多嘢，即刻就有啲麻煩。咁我想問下，嗰段時間有冇影響先？你有冇影響？我又唔係話24小時一個禮拜日不停咁上嘅，有影響嗰陣時我都可能唔知啦。但係我知道佢咧寫曲嗰陣時有個問題嘅，即係而家改善咗啦。佢寫完之後咧，佢覺得佢掂啦，於是乎咧，佢就 replace 咗原來嗰個。好啦，鏟咗舊嘅時候咧，佢又唔識去做 backup 翻以前嗰啲喎。鏟完之後咧，派嘢啦，你知道咩問題啦？我就唔驚呢樣。係咯，所以呢個咪就係我哋要睇，即係話咧，你唔好咁擒青，哎呀掂啊咁樣，因為有啲操作咧係有危險嘅，而佢冇意識到嘅，即係話佢未必咁完善嘅。咁你依靠佢，尤其是機械上嘅操作啊，大型機器咧，你就千祈唔好咁做。萬一嘢發過嚟咧，哎呀，佢又冇所謂啊，唔得咪又嚟過咯。但係個人啊，或者嗰啲工具啊，或者嗰啲財產就唔係咁噶啦嘛。所以呢個咧就係仍然要靠人去調嘅。所以好多時咧，其實好耐以前咧，已經係用機械人去做啲生產線嘅流水作業。點解唔揾一個普通好似人個樣嘅嘢去做咧？就係咁解。即係話你整個人形機械人咧，同你洗碗啊嗰啲咁嘅嘢，不如揾個洗碗碟機好過啦，係咪？如果唔係咧，到時佢有咩錯嗰時，啲災難性嘅嘢出現，佢發脾氣，佢唔係發脾氣啊，佢做錯嘢啊，需要揾你做個人啊，啱啊！即係好似話齋，如果你個餐廳自己洗碗，你都洗碗咯。咪仲有效率。因為個人，因為咧，我今日啱啱先去完嗰個，即係去會展度講，有啲做個人嘅樣咧，因為咧佢要有人嗰個人嘅互動，即係要人嗰個情緒啊，所以做個機械人，成個做個人樣俾你睇。如果唔係唔需做個機械人做個人，冇意思嘅，因為有啲嘢係你唔需要一但因為你做咗個機械人，有個人咧，咁你個人同佢認知啊，可以同佢傾偈。佢扮到有個人啊，同佢傾偈。如果咪唔需要嘅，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啊，因為咧，我喺呢個月嘅25號咧，播呢度另外一個有個講，就係講呢啲，唔係個 talk 嚟嘅分享會嚟嘅。咁啊，不過係即係離咗題啦。佢就係講話啲學生咧去 STEM 嗰個計劃裏邊咧做啲乜嘢。咁其中咧有個題目咧就話啲機械人咧冷冰冰嘅。你點樣做到咧？可以幫啲老人家嗰啲咁嘅嘢，呢啲咁嘅題目。咁我有個拋骨，有個一啲嘅花落喺度嘅，不過不便喺呢度講啦，因為已經係離題。不過咧就呢個月嘅25號下晝，你想講咩？你想講嘢，因為講埋 AI 先，都係我想其實頭先佢哋話洗碗就洗碗機得啦，唔使有機械人。其實做機械人個即係就好似而家嗰啲咩AGI 嗰啲咁樣啫，佢都 general purpose 嘛，即係佢都可以咧，唔知嗰樣嘢唔係淨係攞嚟洗碗啊，嗱我隨時轉佢嗰個 flexibility 都得，只要係轉第 purpose 就得。咁咧嗱，佢如果人形咧，佢可以用到所有人用嘅工具，你啲唔使再即係佢主要係。flexibility 嘅 general purpose 就唔係話淨係洗碗咁，所以就而家要人形機械人。
即係同第時嗰啲咩AGI 一樣啦。我哋想 general purpose 嘛，我唔想淨係接觸圍棋咁簡單嘛，就係咁。喂，我補充少少先。嗱，其實咧，人形機械人嗰個意義上好低嘅喎，人形機械人比單一個用途嗰個嚟講，有啲地方係需要嘅。嗱，舉個例，譬如 Elon Musk 佢要上火星，嗰個機械人咧就要多功能啦。如果唔係嘅，你去到嗰度，同埋你喺個工廠嘅生產流水線，因為你個工序上已經固定咗嘛，嗰個可以好快做嘅。但係佢要適應唔同嘅環境咧，你喺地球上你點控制啊？咁佢就要有人工智能去嗰度判斷啲嘢，去做一啲嘢。因為佢搞掂晒，整好晒啲嘢，啱啦。佢唔怕死噶嘛，死都冇用，唔係死都冇用，死都唔怕，因為佢唔受嗰個環境影響啊嘛，咩輻射啊嘛，對佢嚟講係一個問題啊嘛。咁佢做好咗，直至到嗰個環境適合啦，啲人先過去，咁呢個先係安全嘅方法。同埋其實好多資源嘅，譬如啲小行星，有啲小行星個 core 本身係個金屬嚟嘅，咁你採礦嗰啲，你使乜揾個人去做嘅？你好難標得到嘅，嗰啲有咁嘅需要。哇，好多問題啊！一頭係佢 send 俾咗翻啦。我問啊，呢個咩嚟嘅？係喺呢度。唔該，以 Sir，我都係問你，唔係問佢20條20個 PowerPoint 嘅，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好外行嘅天文初學小學生。咁啊，頭先一開始你知我話你係用一個AI 去寫呢20張 PowerPoint，我想請問下你係用邊個 AI 去寫？嗱，我冇 OpenAI。哦，你用 OpenAI，OK。咁咪你係買嗰個啊，還是用啲俾錢買嘅，還是係點嘅？係一啲免費嗰個，要免費版？月費嘅，聽到。知道，收到。俾錢咧，佢就唔會唔俾錢咧，佢又唔會寄我。未開咪？唔俾錢咧，佢唔會寄我咁多嘢嘅。嗱，因為咧我好多嘢咧一路咁問咧，佢會記得。於是乎我有咩傷風鼻塞咧，佢已經知道晒我所有嘅嘢㗎啦。或者我話我今日呢排好似有啲頭痛喎，咁佢跟住，你有呢樣喎，呢樣嘢喎，瞓得唔好喎，乜喎，於是你同咩有關啊？你乜排除啊？咁於是俾一紮建議你嘅。收到，唔該晒。有咩嘢急嘅要做呢樣，有咩嘢唔係要做呢樣，呢啲可以快做，嗰啲可以慢慢做。即係話你可以簡單講幾句説話咧，佢就理解晒。咁我又問過佢，喂，同你傾咗咁耐偈，不如你講下我性格係點啦，有咩嘢啦？咁佢又同我講下話，你啲性格係點啊？你嘅人係點啊？嗰啲咁嘅，好，即係你咪對咪靚過睇相，準過。冇問題。你信嗰度有個問題，我得啦。係好，你咪答咗啦。問我用緊邊隻 AI 嘛？佢你頭先講嗰陣時佢冇開咪啊！你講多次啊！佢聽唔到嘅，你繼續講。OK，我係用即係最先嗰個，而家亦都係最 powerful 嗰個。點解咁講咧？頭先咪講咗佢個 OpenAI 嘅 Development Day 2025，啱啱即係前開嘅。佢裏邊佢有舉例邊啲 AI agent 已經人哋做咗嘅。佢講親嗰幾隻公司嘅股票砰砰聲上，點石成金嘅情況之下，喺邊度出現過咧？就係當年 Apple 有 App Store。Steve Jobs 嗰陣時喺個示範裏邊攞嗰幾隻出嚟，嗰幾隻嘢發到豬頭，即係話係好嘅。咁之後佢有呢個能力嘅時候，即係話佢係大哥。所以咧，
跟師傅就跟個叻嘅，睇醫生就睇個叻嘅。不過有時咧，你又要識揾啲黃醫生嚟利用佢，因為咧冇人幫襯，我就試過啦，好過你睇私家醫院幾快，一嘢就即刻搞掂，因為我俾晒所有相關嘅資料佢，呢樣嘢我做晒，呢樣嘢我做晒，我篩選晒啦，我只係呢兩個乜嘢，我只係呢兩個問題啫，你開呢啲藥俾我，我一陣間要去邊度，即刻開兩粒兩樣啊，然後話需要時食。好彩就唔使食，我食一劑落去即刻搞掂，就話俾佢聽，哦，又平又靚，仲有冇人排嘅佢嗰個，係咪？9點鐘開，9點10即係出嚟搞掂。所以我都試過，我原來有需要時唔係一定要揾個叻嘅，啲叻嗰啲醫生咧又多人排又等到醫到你嗰陣時都咩？係我話呢個係。你有冇試過咧？就係叫佢係咪？你會開咪？未開咪？係咪？唔係網上都聽唔到你開咪？呢個得唔得？係聽得到。係你有冇試過叫佢砌一套系統？但係咧就唔係一個 smart telescope 嚟嘅，即係唔係 C-Star，唔係 Dwarf Lab 啊，唔係 UD Stellar，即係一套系統。啊，譬如我要高橋望遠鏡，我要某一隻牌子嘅 Rainbow 啊咁樣，而佢建議你嗱，我淨係俾個 focal length 啫，我淨係想知道某一個焦距，我想影到最好。你建議一套系統，而係同我全自動化佢啊，對極啊、街定啊，全部同我搞掂佢。即係我諗好多業餘天文睇同埋影嘅人咧，就係即係最關心呢樣嘢。我話你同我對極，你同我對咗極咁樣啊！我要街定，你同我街定，或者唔需要街定啦，你同我係不停做修正啊，令到追蹤準確咁樣啊！你估佢得唔得啊？依家問緊你，我答你啊！頭先咪講咗嗰個 OpenAI 個 develop day 1-2個禮拜前嘅啫喎。係咁嗰啲咁嘅 application 啲 SDK 咧都未人齊，所以佢有個叫做agent kit 等你去做咯。咁仲有一個問題，你嗰個手動嗰個邊個係零啊？咁兩個摩打搞掂。佢可以教你點做啊！我一次個單車唔順啊，即係我估下啲廠唔出呢樣嘢，就係因為佢有好多舊嘅掹要去貨啫，係嘛？唔係，即係理論上就係兩個摩打嚟嘅啫。呢樣嘢我就未試過。我試過個單車咧棘住咗，轉波轉唔順，我叫佢睇住我做，咁我梗係做唔到啦，係嘛？咁佢話俾你聽，你去買邊度買乜嘢做乜嘢咯？咁我都要買先得咁樣，即係嗰個動作啊！即係其實可以嘅，因為佢識睇啊嘛，咪睇到你做緊乜嘢咯，然後講俾你聽，你嗰度做得啱唔啱咯？或者譬如嗰啲菜啊，有啲叫做西蘭苗水耕嘅，點清潔咧？咁佢將條片俾我睇喎，嗰條片真係好似真嘅一樣喎。咁樣沖水咁樣做，咁你咪跟住做咯。咁啊，當有個水喉喺我度啊嘛，我點沖我咪跟住佢做啦。然後落啲梳打粉，然後跟住點樣開，跟住沖邊度，同埋講點解咯？點解可以咁樣唔使做呢樣咯？佢咪講晒個原因出嚟。即係佢講點解要咁做，唔係咁做會有咩後果？乜嘢係最簡單最明嘅方法？即係舉個例，我舉個例，呢隻手指整親，我打波整斷咗條筋。夜晚我先知道，因為唔痛啊！突然間點解隻手指屈咗落嚟唔喐？咁我大劑啦，叫3更，係咪要去急症室咧？咁我問一問，我都估到噶啦。咁我話：你咁樣，咁我話使唔使急症室個洗襪啊？咁我話點搞啊？佢話你揾啲嘢固定住先咯。我固定住得唔得㗎？咁我話得唔得啊？邊度生得咁快啊？唔通2-3日生得到嘅咩？咁啊，既然咁樣，咁我點啊？咁你咪揾啲雪條棍咯，我邊有雪條棍啊？咁我話唔係筷子咯，筷子啊硬得滯。佢話你落去下低71或者咁夜面收檔嗰啲咧，
人哋嗰啲咖啡啊嗰啲咪有啲棍仔俾你搞嘅，或者茶。咁嗰度揦一紮，我話咁樣，佢幫襯我之後揦，佢話有啲意思啩咁我話你仲有乜嘢啊？咁問我啦。咁有冇屋企有冇篤嗰啲魚蛋嗰啲煎餅我有。咁你攞幾條啦，攞幾條，然後剁咗佢咪頂住佢咯。我話頂住得唔得啊？咁佢話幾日啦？你隻手邊度生得咁快啊？係嘛？你咩年紀啊？邊度兩三日搞掂啦？咁我點啊？我揾嘢紮住佢咯。咁啊紮住佢。咁跟住點啊？跟住你咪上網揾啲最平嘅嘢咯。咁啊咩網我知㗎啦，淘寶嘅即刻炒幾蚊啫嘛。咁啊俾佢睇呢隻得唔得啊？佢話誒得啦。咁我要擺幾多啊？買隻翻嚟試下先。佢啲嘢咧就唔即係講嘅嘢同實際嘅嘢分分鐘唔同啊嘛。我買隻翻嚟咁啊，而家最好嘅咧一件包郵，咁兩三日就翻到嚟啦。做咁我教埋你點做啦，點樣擺咁紮住佢。咁紮好咗之後得唔得啊？得啊嘛。咁我買多兩件咯，買多兩件就替換啊嘛。咁清潔就教你點清潔咯。咁我話我咁要紮幾耐啊？我話誒唔係你又整親嗱啲竹籤仔嗰度開始計啊，你正正經經嗰啲開始計紮幾耐？普通人就8個禮拜，你咁嘅年紀就12個禮拜啦。我話咁耐？我話唔係要咁耐生，而係咧你成日中意打波啊，你個心人。你整完之後咧，隻手指切得咧，你走去玩波，你一嘢再篤落去咧，你就死得啦。咁我話咦，咁之後佢想我打得波咧，我話係，不過又唔係咁打，因為咧你呢度紮緊咗咧，冇事啊。呢個唔係啊嘛，一錯嗰陣時呢度咧就頂住，呢度就割斷佢咁咪死，咁咪點啊？好簡單啫，揾啲牛雪嘅膠紙，打波嗰陣時紮住呢兩隻手，保住咁咪得咯。咁於是乎，即係你係照打波，照打波，照冇事。咁我話佢好翻，我話你千祈唔好諗住掂你就去啊，因為嗰啲嘢生得好慢嘅，尤其是長者，你要等佢生到好實，你先好。12個禮拜你就跟足12個禮拜咧，其實咧8個咧3個禮拜已經正常翻。你一 ChatGPT 你點喺香港點用啊？好講，唔係翻牆，翻牆啊嘛，你要翻牆先用到嘛。係啊，係頭先冇講，我知都冇問題。係要翻牆。咁嘅時候，咁呢個成本唔使去急症室180蚊，半夜3間醫生肯定冇，咁都係呢件嘢嚟嘅啫。咁跟住上網淘寶7個幾銀先嚟到香港，我放8蚊。咁於是買咗2個替換嘅，總共24蚊，又打得波，又玩得。一定係咧，71攞啲小骨。我話唔好意思喎，我去到唔係，但係當你好依賴呢個 ChatGPT 嘅時候咧，係啊，如果佢我都試過，其實你想睇 BBC 咁先算啦嚇。係咁啊 VPN 去睇啦。係咁，但係而家咧佢叻到咧就係 detect 咗你用 VPN 咯喎，咁所以 cut 咗你。呢個要我唔喺呢度講。你真係唔知呢啲要訣，你都揾得佢少咯，我就知你講咪先啊？我識咗咪先再繼續討論。我諗其實好多人都想知道嘅嘢咧，你識埋個咪先。你既然用 VPN 都錄到啲嘅。嚇？聽喺度啊？你佢答我呢樣嘢，我做乜嘢？答唔係答佢啲嘢，唔好嗰啲嘢一間。唔，天文嘢，我就問佢天文嘢。我想問翻頭先佢張係佢砌嗰張 M42嘅，等陣先，我叫佢睇啊。然後你係啦，就係想問呢張可以 compare 真嘅咧，咁啊點樣？佢可以 compare 咧？
喂，我想用廣東話同你講傾偈得唔得？好啊好啊，嗱，我想你睇一睇有個 slide 有個咧呢個係編號16嘅，我開咗個 slide 俾你睇。好啊，我見到你而家開咗個第16張 slide，都睇緊啦。你可以講下你有問嘅問題係咩？我就幫你一齊睇下啲嘢啦。我可以佢㗎，佢問㗎，佢問㗎。比較呢個佢相停啊嘛，我想睇翻俾喂到俾我咪再多啲康排，佢哋呢張 M42嘅影像再啲。睇翻你而家個 slide，其實應該仲有啲空間可以再微調下，例如可以試下唔同嘅曝光時間或者 ISO 設定，或者做多少少後期處理。你如果想我幫你講解下點樣再決定，你隨時話我知。佢話呢張咧就係 AI 畫出嚟嘅 M4 係真嘅。即係你可唔可以比較而家見到呢張圖同埋真係一張 M42實際上錄到嘅影像，我想睇比較同埋有咩唔同咧咁樣？冇問題。咁如果你拎到一張真實嘅 M42實際影像嚟對比咧，其實你會發現 AI 畫出嚟嘅圖，通常顏色咧可能會更加鮮豔啲，細節咧可能會被誇張咗，因為 AI 有時會加啲佢想像出嚟嘅紋理，而真實嘅影像就可能會自然啲，雖然可能冇咁鮮豔，但係細節程度會更貼嘅實際望遠嘅拍到嘅效果。所以你可以咁理解 ，AI 嗰張就有啲似藝術畫板咁，而真實嘅就最貼近現實望遠鏡嘅效果啦。我係答都答啦，因為而家你睇住嗰張相咧，佢係調動唔到嗰張真相嘅現實。咁如果我想睇張相嘅話，我要喺邊度睇啊？明白。你而家呢邊咧就好真實嘅相俾我哋對照啦。如果你想睇翻真正嘅 M42影像，其實好多公開嘅天文圖庫或者天文網站都揾到嘅。例如你可以上 NASA 嘅 APOD 網站，或者有啲專門嘅天文小記者嘅網上做翻查，嗰度都可以睇到真正望遠鏡拍到嘅 M42。你可以上網相查啦，好容易就揾得到真實版本嚟參考嘅。我有咩問題？可唔可以叫佢上網揾人哋影到嘅相？啲人嘢咧佢咪講咗啦，佢叫你上去邊個網睇嘛？我想要去做埋啊嘛。唔係，我想問咧，有咩方法係最容易？我有一個望遠鏡，嗰個焦距係300 mm 點落咁樣嚇。你等等啊，我唔使睇嗰啲嗰啲唔相關嘅，而家答佢啦。嗱，我想問咧就係、如果我有一個望遠鏡，我又有一個品牌嘅追星儀啊，譬如 iOptron 咁先算啦嚇。有乜嘢最好嘅自動方法係幫我對極，同埋咧係做街景？明白。你意思咧係想用你現有嘅望遠鏡同埋追星儀，好似 iOptron 嗰啲咁啦，揾一個最方便自動對極同埋導星嘅方法。其實依家有啲追星儀同埋望遠鏡配套嘅軟件都好方便，例如 iOptron 自己嘅技術對準功能，或者你可以用一啲配合手機 app，例如 iOptron Online 嘅應用程式，跟住啲步驟去做就得。基本上佢哋會用電子水平儀或者內置嘅色圖去幫你揾翻分辨星，然後自動對象，咁樣你就唔使太麻煩手動去調校。總之，你根據佢哋嘅指示嚟操作，應該好快就可以有不過睇唔到北極星咧，你都唔多。哦，明白。如果你個我哋季節星，其實都係都得嘅。而家有啲追星有冇配套嘅軟件啦，想知道北極星對極嘅方法。簡單嚟講，係內置嘅電子差唔多加速度計，或者係圖計，點樣去幫你計算同埋對象。例如有啲 iOptron 嘅冇有所謂嘅 iPhone 或者電子嘅做對象功能，就算睇唔到北極星，佢都可以透過其他星點或者內置入面嘅去幫你做好標準嘅對象。
咁咧，就算你喺對北極星嘅環境，都可以順利傳播個劇場，放心有嘛？有咩方法係可以自動化佢咧？呢一個咁樣嘅工序咧，冇喎，而家都要自己用手擰嚟做喎。哇！喺度咁正咁，嗰個係天外原因嘛，我而家係想好似赤道對煲啊嘛，明唔明啊？我係想赤道對煲嘛。我想要完全唔手動操作你睇得跟得係啊，買架 Star 啦。一個初程推薦，當佢刺激就第一年咁，佢就揾到我哋㗎。所以只要靠我哋嘅追蹤機同埋網頁嘅支援同啲全自動嘅軟件或者平台，例如 ASAIR Pro 嗰啲設備，其實你就真係可以無接近完全唔使手動，每次都自動完成所有對嘅角色嘅程序。可以獲得好，係我係學官一個新好，係攞埋就確實答案㗎啦，呢啲。一邊我總會答到嘴。我哋好多都認衰嘅，我哋答錯嘢啦，話你錯咁即係都會認嘅，都會認認。衰計啊！答錯嘢佢會殺，我話你錯嘅嘢佢就真係答俾人殺咯嘛。咁你我再問過，你又係錯你唔識。用咪講嗰陣，用咪講會好啲嘅。係個咪嘅，係帶出嚟。呢個都得嘅，都得。你要有咗第嘢講俾你，跟住佢得佢我哋切直 exact 嚟切。佢出咗嚟先，算啦，唔使啦，第二邊都唔該。機講，對住阿機講啦，對住阿機講。我都係 journal 即係 fashion 一唔耐。但我想知，因為佢將來即係 Elon Musk 都講明話，想用佢嘅 XAI 嚟去做一啲物理研究或者天文嘅研究啦，即係大家成日聽我。咁佢得出嚟嘅結果，我哋係要俾間大學嘅教授去學觀，因為學術上嘅流程就係咁樣噶嘛，即係你透過大學去經過一個實物，咁佢會獲得認可，而成為一篇文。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即係 AI 將出嚟嘅嘢，如果佢得到一班大學嘅教授認可，係咪可以成為學術論文，或者喺一個研論當中？非常之問得非常之好啊！我最近先有個例子，坐得晒。美國有個18歲嘅中學生，佢用 AI 同佢做咗一套 program，就將一啲數據全部立晒出嚟，就發現到15萬個新天體未曾係標注咗嘅。於是乎，佢就將呢個結果就交咗去一個叫做美國天文學會嘅天文學報。通常啲論文咧就一紮人嘅，又係第一作者，後邊嗰個通常就係教授啊。咁然後後邊咧有啲 co-author，咁我自己都做咗7份論文嘅 co-author 就係 AI 幫手嘅。7份論文嘅鴨仔啦，係啦。咁嗰個人咧就好特別，佢因為佢係中學生嚟嘅，因為佢係中學生嚟噶嘛。咁佢後邊咧個老師咧就係博士嚟嘅，但係因為佢唔係佢指導師嚟，即係當然佢有啲嘢去幫手啦。結果佢就自己冇任何附屬機構就submit咗一個論文，而呢個論文有接受咗刊登，呢個實際佢真係做到出嚟，佢發現咗10幾萬粒嘢啊！咁結果咧，佢就得到25萬蚊嘅獎金添，除咗呢樣嘢度，你話得唔得啊？得啦嘛，所以其實係你知道美國香港唔一樣啊，美國係可以透過咧一啲出名嘅刊物接納你個論文咧，係攞博士學位嘅，即係你唔使讀嘅。好似新聞有講，最近有個討論先講，唔係我之前高咗個段出嚟，新聞報道係啊。意思係話，
咁即係我哋呢度在用嗰個位都有機會成為是嘅。天文都得啊。天文學博士喎。咁唔該，其實佢講翻佢有趣嘅地方啦。我咪我個 topic 啊，唔係鬆緊啊嘛。下鬆緊㗎，你都鬆緊㗎。機啦，唔緊要，鬆都冇所謂，聽下啦。我咪話除咗天文之外，我有個興趣醫療嗰啲嘢嘅，我唔識 healthcare 嘅。咁樣係點樣做咧？咁咧 AI 又梗係介紹我呢樣嘢啦。咁我又揾到一個 course 係約翰霍普金斯大學嘅一個短期課程。咁我問 AI 咯，喂，呢個課程堅定流先？呢個係就咁純粹我上堂，即係聽完佢啲嘢之後就俾張證書我先。佢話唔係啊，呢個得㗎，呢個 John Hopkins 喎，係啊，我即係佢嗰個課程叫做 AI in Healthcare，就6個學分。咁 AI 即刻話俾你聽，6個學分你攞唔到牌嘅喎，你即係唔可以註冊做醫生或者係醫護喎。佢呢個課程係專俾嗰啲已經係醫生或者護士我嚟進修嘅，即係佢哋以前讀就唔係好清楚呢啲嘢，咁於是乎要即係好似即係有啲叫做持續進修嗰啲計劃 SBD 嗰啲咁嘅樣啦，俾佢哋用。咁我問下，喂，佢話 AI 啊嘛，咁我係咪真係用 AI 讀啊？咁佢話係啊。咁考試咧，咁你可唔可以幫我手？我話咁我跟住就問啦，咦，咁咪好過癮，我唔得。咁我就問佢啦，咁我唔識呢樣嘢嘅喎，咁我讀出嚟唔係有幾多成機會合格先？哦，你咁嘅情況啊，2成啦，咁我哇2成我俾錢學完之後，有勇氣，嗰陣時點解？大興趣。話佢呢個課程裏幾靚㗎，出去睇，可以出去睇一睇。佢可以幫你，佢講乜呢啲資料，你可以教晒你。如果考試題目可以同你答，仲未飲完，但係佢有我係有張 coupon，佢可以免費對3隻。嗰啲醫護去分享佢裏邊送隻俾我。我見你嗰時如果個難題問點解指導嘅教授，你嗰時已經攞話嗰度咧，你完全冇咧，你一定要贏。哦。因為你唔能夠同你傾偈嗰陣，佢一定要一次過咩？咁我話咁樣我咁中啊？係喎，你又應該讀喎，你咁有興趣，因為佢知道我中意 AI，中意 medical。咁我話點解決啊？幾靚啊！先同你補補底先，俾個免費課程你先，10個禮拜嘅。咁我好啊，免費啊，我最緊要免費先。咁佢話嗱，10個禮拜咧，第一個禮拜要睇呢啲書，睇呢啲影片，然後學啲乜嘢，要揾啲咩咁樣。咁我跟住10個禮拜出嚟睇書，我頭先已經講咗啦。咁我先睇睇嗰啲書有冇免費嘅 PDF 先，如果有咪 download 咯。點真係冇，咁我哋用頭先嗰招啦，唔問佢啦，揾第二個 AI 啊。你知道有本咁嘅書㗎？呢本書。你俾晒佢啲嗰個 content，咁佢咪話識講咯。咁因為我喺亞馬遜度睇到，製作即係咁樣。於是乎咧，我就一日就已經睇晒佢嗰10個禮拜你要睇嘅書啦。咁如果睇嗰啲片咧，你係第二日一日睇埋晒佢啲片。咁跟住最欠嘅咧，就係我點去實踐。於是乎咧，我又揾咗2個朋友，佢係願意拍佢啲私隱嘅。咁啊，我就幫佢做呢個 healthcare 嘅條例啦。咁好神奇地咧，就唔 disclose 得噶啦。其中一個俾 AI 睇，即刻發現到佢有 cancer。咁跟住 AI 咧就會點樣部署啦？到第一個 step 係點？跟住咧佢唔知噶嘛？你知道呢啲即係諗住咩嘅啫嘛？點樣同醫生講？點樣寫埋晒啲 tips， 要抄啲咩料，要出啲咩信，先見普通科醫生轉介邊度，又點每個 step 要做啲乜嘢，佢要預計佢係點樣。咁我哋啲咩根據嚟㗎？即刻講佢最 update 嘅，全部關於邊種癌症嘅指引，2025版本。佢如果咁樣要咁，有啲咩可能性會出啲乜嘢？咁我話。未定先醫嘅嗰個人制唔制㗎？
咁佢又要講大條道理，嗱你點樣說服佢，佢要點點點。咁你有啲咁嘅經驗嗰陣時，到時 group discussion 咧，你有經驗，咁於是乎你就講出啲難處同點處理，咁咪掂咯。咁我話掂啊，咁即係有幾成啊？8成啊？跟住明白啦。係啊，咁所以咧 AI 如果你真係識得用佢咧，係非常之有趣嘅，真係好有人性嘅。有人性到咧，真係好似你好一個好熟悉你嘅人，即係好似我隻手指，你咁樣你點會得啊？即係佢能夠即係好自然語言嘅。頭先你聽佢講廣東話都係咁自然，你同佢傾得多得啦。如果用第二個 AI 嘅情況會係點樣咧？咁樣你咪試下咯。係咯，最緊要自己去試啊嘛。料嘅，你點解會跟個冇料嘅？佢唔肯俾錢啊嘛，好明顯你明係咪？即係你講啱啦，係啊，即係所以其實但係仲有後着嘅。咁我跟住話，咦，我攞完呢個張相，我係咪可以做第二樣嘢啊？咁天文有關嘅，咁佢跟住又提，我唔得啦。你開始涉及呢啲咧，你可以讀一個 PhD， 而呢個 PhD 咧又唔牽涉到咧真正嘅 medical 喎，因為嗰個咧個門檻高喎，因為人有關。然後你又點呢樣夾埋咧又少有嘅。佢話你搞掂之後，到時我話俾你點做啦。如果你真係想讀埋個 PhD 咧，跟佢點做？但係當學歷扁平化之後咧，即係 AI 即係可能收唔到普通人，人人都得嘅時候，咪好似 Bitcoin 咁咯。大家掘礦初嗰啲六個都同佢冇本啦，掘下咪越嚟越難掘咯。咁卡洛，你而家咁樣講，即係我哋啱啱講嗰15萬個天文即係嗰個景象家都係已經發生咗。咁你將來面對一樣嘢，真係好多一齊去揾㗎嘛。而家呢個爆發期，你學到 AI，你就有着數，即係等於初有電腦嗰陣時，你淨係識得打字嗰啲啊，或者好簡單嘅嘢，你都好高職位嘅。嗰陣時我哋公司有間，哇！電腦房嗰個電腦得10 Mbps 㗎嘛，咁好巴閉啊！咩unauthorized version，哇！啲小點鐘頭嗰啲。但係開頭快啊嘛，即係話而家學到 AI 嘅嘢咧，就有着數啦。生出咗啦，我都係無啦啦，因為咁而有個人作 offer 俾我做學生呢樣嘢。咁有冇其他問題啦？冇啦，就係當滿意咁樣。好，咁我哋完結今日嗰個講座。